因為上年就好似生日嘅時候冇見大家，上年嘅時候去咗澳洲啊，上年去咗澳洲，前年就有見到大家嘅。咁雖然今年都有生日嘅嚟緊，咁但係咁見多一次都冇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又傾下偈啦。我知道大家有啲問題。我見到好似有過百條問題，咁我哋就喺個上面叫黑箱，唔係黑箱嚟㗎。啲問題真係你哋嗰啲問題唔該，我真係我自己唔該。咁我哋真係答下大家啲問題啦。大家收工講過嚟先嘅。好唔好啊？真係有排。講到呢個咧，首先講下後邊係點，我得閒就出嚟呢度啦。我呢條問題咧就相當有創意啊！就話如果你聽到陳媽媽話你食咗8小時冇食嘢，你會去覺得心痛辛苦。我會叫佢要食嘢啦。咁唔係點樣啫？咁但係最有學啊嘛嗰陣時，咁但係陳媽媽就唔會咁樣嘅，因為佢做我嗰次係影射緊我啦，應該係話我本身呢個題目，嗰次係純粹咁啱做嘢，做完夜晚跟住又翻屋企，跟住第二日又再做嘢，暫時冇越嚟越開心咁樣，咁所以應該冇乜嘢需要擔心佢嘅。多謝，而家都好好㗎啦。大家悶唔悶㗎？淨係聽我一個人。多啲啊！自己喺度講嘢。多啲啊！講多啲。好，呢個係有關演唱會嘅題目。首先就係話演唱會每晚都唔同主題啦，會唔會係一個連續嘅故事，然後去到最尾一晚係一個結局咧？咁我梗係唔會而家話俾你聽啦。而家話俾你聽，大家入場睇嘅時候冇跟佢同埋你預先知道咗件事就冇咁好睇喎，你要入場去感受。咁但係點解會有呢個諗法咧？其實係想每一晚都有唔同嘅故事啦，唔同嘅重點俾大家去感受嘅。咁大家到時就好好去感受。好啊！好。呢一個問題就係問對於每晚唔同嘅 rundown 有冇 tips， 同啱啱嗰條係好似嘅，咁就冇 tips， 大家到時入場先去感受。跟住呢一度，我使唔使跳舞？我唔跳你都唔收貨啦，係咪？好，呢度好。呢個咧就係話，請你講解一下今年出嘅每一首歌，每首嘅創作意念，點樣決定揀乜嘢曲風，點樣去決定揀乜嘢嘅主題信息。好，其實咧首先今年出嘅歌嘅時候咧，自己諗一個月一隻。咁我記得都有條問題係問過點解好似之前24年咁做一個故事，寫一個劇本出嚟。咁首先答咗呢一條先。如果我每個月仲要出一隻，自己寫埋，跟住做埋製作，跟住仲要寫埋劇本，再搞埋 MV 咧，咁今日就應該企咗喺度見大家啦，應該就會忙得滯，同埋 handle 唔到。咁所以咧一開頭淨係從音樂嘅角度去諗啦，係諗緊已經鋪排緊 growth。咁 growth 有啲乜嘢喺入邊咧？就係有唔同嘅階段啦，唔同嘅色彩啦。所以其實咧，而家都可以劇透少少嘅，就係我寫每一隻歌嘅時候，其實我都俾咗一隻顏色俾佢。咁
咁每一隻歌對於我嚟講，我寫旋律啊、寫歌詞嘅時候，其實都係代表緊一種顏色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就係最直接嘅諗法啦，因為我哋人生當中，原來個刻好嚟，原來人生當中係有好多唔同嘅情緒、唔同嘅顏色嘅。咁佢亦都喺唔同嘅 moment 代表住唔同嘅嘢去生活嚟，所以就有呢一個諗法。而今年自己寫嘅歌咧，特別係喺歌詞方面咧，其實係好純粹一啲自己嘅人生觀同埋價值觀咯。即係6月23嗰隻都係嘅，即係好係自己對呢個世界嘅睇法。好期待啊！我都好期待啊！我中意啊6月23嗰隻歌。而家係咩顏色啊？你而家係咩顏色啊？有一次我抽幾張先。23會再出多隻。知道。得節目嗰邊啊。好。會唔會有首歌作俾雞髀？你覺得會？可能將來會啦，今年暫時就未有，可能將來會。好，呢一排咧就係會唔會考慮開一個細場嘅音樂會，可以同大家近啲？對上一次就應該係 Jazz Festival 啦，咁我覺得嗰次都好玩嘅，咁就希望會再有機會可以再做俾大家聽。搞 Part 2、Part 1都未做，就仲講 Part 2，係啊，跟住。如果想作曲，可以點樣揾靈感？啲歌嘅靈感係咪行海旁行下海邊就有㗎？我係好少會突然間覺得，咦，我冇靈感，我要去揾靈感喎，反而冇乜。但係就日常生活可能留意一啲得意嘅嘢咯，即係有時都會觀察到一啲得意嘅畫面、得意嘅故事。咁你某一日就會突然間記翻起嘅時候，就會攞到出嚟。呢題又係關於演唱會嘅，就係演唱會係咪會着背心跳舞？唔答你。係啊，跟住呢一題咧就係關興趣嗜好事嘅，但係